大家好，歡迎收睇 A&D Channel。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個人嘅經歷。事緣咧有一日，我發現自己屋企嗰個 Samsung 電子鎖咧，嗰個鎖匙咧唔識得彈出嚟鎖道門。我以為冇電嘅，咁我就換晒啲電佢啦。點知換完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成個 keypad 咧冇晒反應。咁我當刻咧都幾崩潰啊，因為道門咧用唔到，咁我出街咁點算呢？後嚟咧我用咗咁多年，我先知道原來咧門口仲有一條實體匙係可以喺出邊鎖翻道門。咁我呢幾日咧就唯有用住嗰一條匙啦。咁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判斷係邊一個部分壞咗，而喺淘寶又應該買啲乜嘢嚟更換？更換嘅過程又有冇啲咩困難呢？咁我喺發現個鎖壞咗期間呢，我就上網做咗好多 research。咁我發現呢，好多時都有其他人係換完電之後呢，個 keypad 就冇晒反應，即係成個鎖呢就冇咗反應。咁大家呢可以試下一個方法，睇下可唔可以救翻個鎖。咁就係呢，喺門口嗰個出邊，嗰個叉電嗰個9W電中間有個窿，大家可以攞支牙籤呢拮佢，咁嗰個就係一個 reset 掣嚟嘅。咁你大家撳幾下，咁撳完之後咧，亦都同時喺門入邊咧撳下嗰個登記鍵嗰個掣。咁有啲人咧，我見上網係可以activate 翻嗰個鎖嘅。咁好可惜，我咧就唔能夠成功啦。咁所以最後我就託我屋企人咧幫我喺淘寶就買咗呢一塊後主板嚟更換。咁好彩咧，更換完咧都好成功嘅。咁我而家嗰個鎖咧就完全用得翻，唔使換。咁其實咧喺過程之中咧，我有揾過呢個保養原廠嘅。咁呢間香港嘅代理 Samsung 門鎖咧就係呢間 PLC。咁我打電話本來咧諗住睇下可唔可以上門檢查啦。咁佢係網上係寫話400蚊咁樣啦。咁點知咧，我打完嗰個熱線咧，咁就有人聽嘅。佢已經同我一噏完嗰個型號咧，佢已經話：哇，你呢個鎖咧係15年㗎啦。咁咧而家已經冇晒零件㗎啦。咁佢係聽得出咧，係根本就唔會檢查，即係索性就咁叫我全個更換啦。咁另外一個更加驚人咧，就係佢同我講話，而家冇咗 Samsung 嘅鎖㗎啦，已經俾呢間 Zipband 咧收購咗㗎啦。咁所以如果你再換門鎖咧，都要係換翻其他牌子啦。咁所以好彩咧，我聽完之後我就冇換到，咁我就自己喺淘寶度就買到呢一個主板。咁大家留意咧，如果你買呢個主板咧，記得係要分前同埋後。咁你要確認自己咧係壞咗前板啦定係後板咯。咁我就係壞咗後主板嘅，因為咧我壞之前個 keypad 都係有燈，即係好正常嘅。咁所以我就同嗰個淘寶嘅商家亦都有溝通過。咁佢聽完我嘅situation 都覺得係個後主板有問題咯。咁我就用咗都係300幾蚊，咁我覺得可以搏一搏啦。咁好彩咧，就真係成功，解決咗我嘅難題啦。其實換呢一塊主板咧，自己換都好簡單嘅。咁但係咧，你就先拆晒所有螺絲。咁有2粒螺絲，我揾咗好耐，咁就原來係呢一個位置。咁要揭開呢一塊板仔，咁入邊咧就有2粒螺絲嘅。咁我今日咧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咁希望幫到大家。咁大家中意我嘅片，可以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再見。